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非常方便嘅馬油塘村啦。咁呢個中層單位，咁業主又租又賣都得嘅。咁如果租咧就15,000蚊，如果賣咧就480萬。你見到啦，換晒電子鎖噶啦。咁啊呢度咧開揚啊，係啦開揚。啱啱呢個位咧佢比較開揚啲嘅。咁啊有光纖到啦。咁通常洗完衫就喺露台晾啦。咁呢度分隔咗客廳飯廳嘅啦已經。咁咧成交咧3個房，大中細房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浴室啦，因為啱啱交樓啊，變咗佢要執一執啦。咁其實都係油漆嘅啫，清潔嘅啫。好，咁有浴室寶啦，見到個廁所嗰度。嗱呢個係細房嚟嘅，細房都咁大間㗎啦，係細房都大間嘅。你見到擺晒櫃。咁呢個係中房啦。嗱700尺3個房，呢個冇套房嘅，因為有套房咧就細㗎啦。有套房咧啲房就會細㗎啦。嗱呢個房係大房，主人房。咁呢個有衣櫃啦。其實有啲傢俬嘅，啱用可以留低，唔啱用可以大家傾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興趣嘅朋友想揾馬油塘村呢個將軍澳嘅，咁啊有興趣嘅朋友揾我啦。多謝晒收看呢個頻道。